我見到啲樹，媽咪。有啲人見到佢問矮，點解佢咁矮啊？咁佢話要有中病。我叫施少祥，今年6歲，讀觀塘浸淑梅楚明幼稚園高班。我嘅願望係想有日見想學返正常嘅小朋友一樣，提高長大，身體健康成長。從外表睇落，俊俊一啲都唔似6歲，因為佢身高比同齡小朋友矮好多。但2歲幾去到3歲嘅時候，就停留喺2歲幾嘅幅度咯，總值都係90公分左右。俊俊一直長唔大，係因為佢患上咗黏多糖症4型，令身體缺少咗一種用嚟分解體內黏多糖嘅酵素，從而影響咗骨骼生長。學咗好多日啊！即係一見佢咁喺度，又咁又忍唔住，有時要即係見到佢咁細個，又唔係話又生得幾好啊，咪即係個樣又幾咩咁嗰陣，你真係接受唔到㗎。又唔係咁啊！唔係咁啊？點樣啊？你寫錯。唔係咁啊！你再寫一次先。唔係咁啊！要照顧俊俊起居飲食，蕭太付出嘅亦都比一般父母多。好吃力㗎。即係好多方面都要啊，着衫、着鞋、着嗰啲各方面都要幫佢咯。慢慢行，行咁急做咩呢？呢一日，媽媽少有咁送俊俊返學。好開心啦！即係同個仔去返下學嘅一件好事，即係樂趣嚟啦。之所以話少有，係因為蕭太同俊俊原本喺內地中山居住，但因為當地醫療水平唔高，蕭太唯有將俊俊留喺香港，交由姨婆照顧。哇！呢啲樹嚟㗎？哦，準備放。現實唔容許蕭太無時無刻都喺身邊照顧俊俊，難得嘅相處時間，佢當然更加珍惜。翻去嘅時候，佢都叫我唔好翻去住啊！咁啊，喺度扭計啦，開住個箱唔俾我走咯。要珍惜，仲因為患上黏多糖症嘅病人，壽命都會比正常人短。去到一定嘅年紀，開始惡化就行唔到啦，入邊啲氣功啊，各方面都會惡化咯。因為始終都係細個，未孭住，咁啊唔可以講呢啲咩咯。壽命方面應該係要話喺30歲左右，好短咯。可惜嘅，佢確實係一個好叻嘅小朋友嘅，即係譬如佢上堂學嘅嘢咧，佢全部都可以叻過其他小朋友嘅，即係佢個智商、佢嘅智力係好 good 嘅，其實。咁如果你話佢去到個壽命係咁短嘅時候，其實好可惜嘅。唔好搞亂晒，唔好搞亂晒，俾我睇下。唔諗咁多咯，即係唯有咧就係依家照顧好佢，咁你咩咯？即係唔好諗話咁偏激嘅嘢咁。活到幾時就幾時，就講真咯，即係盡自己嘅能力去照顧佢。哦。食啖冇先。你仔好水㗎。就算顛沛流離，命運就似歌詞離奇，命運就像空壓着你，又有沒趣味，別流淚，山主更不經這去，我願能一生永遠陪伴你。咁你依家係咁大個，你見到佢冇你放棄佢噶嘛？係咪先啊？成日教佢堅強啲啦，即係好多都有殘疾嘅，你都要
俾心機讀書啊咁。經者去，可願能一生永遠陪伴你。